黐線㗎，花68蚊喺白榮永泰居然可以食到一整條無骨烤魚，仲要配齊晒燒烤小食同可樂喎。表弟出來吃烤魚咯！你哋都見到咩陣仗㗎啦？今日就帶我單身20幾年嘅表弟過嚟見下世面。表弟給你上菜咯！呢個上菜嘅架勢啊，真係大開眼界啦！你好，你68套餐以上齊。靚女上菜呢啲餸係特別香嘅，表弟香唔香？哇，真的好香啊！套餐裏邊有一整條烤得又香又脆嘅烤魚，紫蘇口味辣辣地，好重嘅紫蘇香味滲透晒魚肉裏邊，而且旁邊咧係有好多配菜嘅。另外仲有3份燒烤同埋1個拍青瓜，同埋3支可樂。老闆講明㗎啦，呢個套餐咧就係硬蝕嘅，所以刷到視頻仲係呢個價錢嘅，你哋好快啲衝！佢哋而家就有1蚊雞1支百威嘅團購，一邊食烤魚，一邊食燒烤，一邊飲啤酒，80蚊都唔使。你說香不香？唔中意食烤魚晚飯時間咧，就團呢個99蚊嘅3到4人餐啊！半隻雞成條蒸魚，咁樣4菜1湯先99咋。嗱，永泰嘅兄弟今晚就叫班 friend 過嚟一齊食飯啦喂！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